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 Vin 葉。今日咧會想同大家去到討論下呢個關節嘅問題嘅。咁大家聽落，咦，好似我又好後生啊，又唔係幾喐嘅，咁其實應該冇乜問題啊，啲關節係咪？嗱，咁第一件事當然啦，年長少少嘅朋友容易啲出現關節問題嘅，因為點解喐得多？譬如舉例，好似容易示範啦，呢個手踭呢個肘關節咁樣。咁如果不斷喐得多嘅時候，係咪容易兩邊摩擦會容易勞損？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運動多嘅朋友仔啦，即係譬如可能有啲運動員啦，或者好中意做健身嘅朋友啦，咁呢啲都多會出現啲關節勞損嘅問題嘅。咁但係大家可能都會諗啊，我以上兩種都唔係喎，仲有一個問題會出現就係咩咧？平時一啲生活上活動嘅動作，亦都有機會係唔係太正確嘅話咧，都會容易令到個關節勞損嘅。譬如包括咩咧？最簡單嘅行路，有啲可能步姿唔好嘅。咁可能都會導致個膝頭哥嘅關節咧，咁互相摩擦係勞損。咁但係啦，要保護佢啦，或者營養上點樣去到補充翻，去到修復佢咧，咁都要了解翻個結構先。咁關節嘅結構啦，好簡單，一個接得嘅位置啦。咁但係啦，兩邊有啲軟組織包住佢嘅，而中間係兩條骨喺度。咁兩條骨嘅面頭會有一啲嘅軟骨，我哋叫軟組織啦，或者可以咁去到保護住佢，等佢唔會摩擦。再加埋咩咧？個軟組織包住叫關節囊，入面有個骨頭唔喐得啦，中間其實仲有啲潤滑液喺度嘅，呢個我哋叫做關節液。咁所以好多時如果我哋一啲痛症啊、勞損嘅話咧，都係嗰個關節液分泌唔夠啦，或者係嗰個軟骨磨蝕咗，而令到啲硬骨自己碰撞而引致到嘅。咁而營養補充品啦，點揀咧？咁其實我哋當然要揀翻啲針對性嘅成分去幫我哋修復翻佢啦。咁第一樣可以揀嘅就係一個雞軟骨提取物。咁呢個就幫助我哋修復翻嗰個軟組織上面嘅骨膠原係啦，冇錯，同我哋皮膚一樣，都係叫骨膠原嘅。其實咁就一啲嘅軟組織、啲軟骨嘅東西，去修復翻呢啲嘅保護層。另一樣嘢啦，就叫咩咧？軟骨素。咁軟骨素就幫咩手咧？就係幫我哋頭先講嘅關節囊入面嘅關節液，幫助佢去到提升翻個分泌啦，同埋提升翻個濃度，令到有一個潤滑作用幫手嘅。咁另外有啲人可能已經有少少磨損咗啊、勞損咗，唔舒服啦。咁唔舒服點會痛啦？咁其實好多時呢個痛症都係嚟自一啲嘅發炎嘅反應。咁所以揀翻一啲有羅望子萃取嘅營養補充品，呢個亦都幫到咩手咧？就提供翻大量嘅抗氧化營養素，包括啲嘅黃酮類啊、多酚類呢啲，去幫我哋舒緩翻呢個痛症嘅。咁另外啦，再幫到多少手係咩咧？就係除咗我哋個軟骨軟組織之外啦，咁當然食補充品當然想攞多啲好處㗎啦。咁其實亦都可以揀埋啲有紅棗粉成分嘅營養補充品。呢個成分有咩好處咧？入面含有鈣質。咁鈣質幫咩咧？就唔係幫軟骨啦，調翻轉就幫我哋啲硬骨，即係啲長嘅骨頭個骨質密度，亦都可以同時間幫助翻我哋提升翻，減低呢個骨質疏鬆嘅風險嘅。咁今日對於呢個關節啊、骨骼就分享到呢度先啦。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唔同嘅營養資訊啦。拜拜。